各位知啦，大家好啊！我係炒嘢猛人風探書明啊。咁今日同大家講下弱肉強食之咁好多咧個評論嗰啲即係股票金融嗰啲咧不實嘅報導Anyway， 咁解喎。咁有好多平台啦或者嗰啲電台啦咁有間咧財經台咧個名好似叫做大戶奇兵咁講嘢嚟講咧真係唔係幾啱喎，不實喎咁早排我聽佢啦佢評論啦咁佢話美國已經減咗息啦咁講咁我啱啱咧炒嘢猛人就冇做功課咁信佢啦係咪咁跟住咧咁擺上去同啲朋友傾啦係咪？原來唔撚係嘅，屌你咯咪係。咁意識琴日講咗啦，已經美國係咪咁維持啦即係一樣啦又唔減又唔加啦咁講咁嗰日佢講我都好撚奇撚怪啦係咪？佢話屌你咯咪美國減息喎咁講咁呢樣嗰樣啦咁我信以為真咁跟住我查翻資料，原來唔係嘅美國都未有意識咁鮑威爾咧就講咗啦已經話維持唔加唔減維持原狀咁老實講咁你點撚樣做嗰啲評論人係好撚唔啱噶嘛咁講咁仲有一樣嘢喎，佢哋評咁五一黃金週啦係咪？咁好撚多啲大陸人落嚟玩啦，香港係咪咁佢話好撚多大陸人咧喺金鋪排隊買金喎，我第一時間都屌實佢啦，冇啦理由會落嚟買金啊嘛嗰日係咪？黃金即係啲金又咁貴二來可能佢又冇乜錢啦，大陸人係咪咁我炒嘢猛人咧就周圍咧就金鋪咧睇嘅，有冇人買金咁樣同埋市檔個市道好唔好咁樣咁我就去沙田睇過嗰個商場，每一間咧嗰啲賣金嘅金鋪都冇生意嘅咁同埋咧我去元朗啦咁一大嘅金鋪根本就冇人買冇人買金咁間中一兩個咧咁可能係香港人或者唔知係咪大陸得一兩個啫，靜英英係咪咁所以話呢啲咁嘅評論人咧會唔會有啲問題咧係咪先即係專登唱鳩好佢咁然後咧咁可能等啲股票升咁樣咁出貨啦咁嗰時又嗌人哋買金股喎呢樣嗰樣同埋買啲ETF咁好撚一 Spider 嗰啲咧又好撚唔啱嘅。咁呢排咧成日嗌人買 Bitcoin 又話乜咁呢樣嗰樣。咁如果買呢啲 Bitcoin 嚟講就好撚危險嘅因為呢啲 Bitcoin 咧上落就好撚大嘅，你唔撚應該教人哋玩買呢啲咁嘅嘢咁呢兩個主持人我麻撚煩嘅，真係講嘢失實嘅好似兩個女人嚟嘅叫做大戶奇兵咁所以咧大家如果聽佢講咧，自己去分析下即係真定假咁佢俾我聽緊到已經係假啦，講呢啲信息係咪先啦所以咧呢啲咁嘅嘢咧就唔好撚信晒咁人哋去要睇佢啲平台啲嘢啦係咪呢個鋪係咪先啦所以大家小心啲係咪先啦出實㗎咁好啦炒嘢猛人同大家分享到呢度啦咁唔好信人哋咁多因為佢啲撚樣咧就可能有啲喺證券行入邊做嘢嘅咁唱好散貨啦咁樣咁所以大家要小心啲啦好啦，同大家分享到呢度弱肉強食報道失實教人哋咁樣投資嗰啲咩產品好啦，拜拜。